喂喂，大家好啊！又翻到嚟 Wilson 打 G-Jam 嘅時間啦。哇，今日意外地我竟然有時間可以同大家講多兩句先至做自己嘢。咁咧嗱，就啱啱公布晒啲機體嘅性能，或者唔好話叫公布晒啦，至少知道某啲武裝啊、技能啊咁樣啦。咁啊，首先就先從呢個 EXS 開始講起。咁咧嗱，佢就真係好衰唔衰講中咗，真係 EX 技就四射程，跟住然後一招普通嘅招式咧就係2至5啦，即係一個去到5射啦。咁但係咧就 power 就同咧我哋 S 高達咧 SSR 嗰個一樣，就偏低嘅，都係 Alice 嗰邊咧就大力啲。咁當然啦，依個仲要係 EX 技啦。咁佢嘅 power 微升就5800，咁啊相信升完就又係嗰啲啦，6000尾7000咁上下啦。咁嗱。問題就同呢個 SSR 唔同，SSR 嗰邊就當然唔會有必中啦，咁同埋超強氣先用得呢個 Alice，咁佢呢度唔使，仲要咧射程有1至4，冇記錯的話咧 SSR 個係1至3定1至2嘅啫，好似2添啊，唔知有冇記錯。咁但係佢最特別就係佢能力嗰度啦，咁佢就唔同話 Riser System 嗰種開毛嘅，咁佢就係咧。你未夠覺醒值900嘅角色咧，就會升到去900。嗱，講真，依家就算係覺醒值高嘅角色，有幾多個係去到有900咧？其實依家一時間諗都諗唔到，我諗就最多都係哈曼咁嗰啲，都冇乜人去過到900。咁但係當然你同個覺醒值咧差距越遠就越着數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你覺醒值唔高嘅人，佢就可能會係射擊值高噶嘛。咁你而家咧就即是話咧坐一隻射擊值高，例如 C 羅，咁佢嗱有地球聯邦，正常呢部機應該繼續有地球聯邦啦。咁如果你揾 C 羅坐落去咧，就好似專用機咁啦，佢就突然間射擊值又高，跟住咧呢個嘅覺醒值佢而家又可以900，仲要啊！你唔好唔記得 C 羅，即係又有攻擊爆裂，又有高速，又有呢個嘅射程增幅，即係乜都齊噶嘛，佢係差唔多，咁佢就。非常之啱坐依部機啦，咁啊甚至乎就即係佢又有嗰啲 MP 提升嘅一啲被動技嘅人物啦，即係 C 羅本身都有啦，咁就所以話即係 C 羅專用機嚟㗎，呢部係咪？咁就今次似乎好啱佢坐啦。咁嗱，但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今次人物咧我哋就唔係跟阿廖啦，即係唔係即係我哋今日朝晏晝啦嚇，就出咗條片講過佢本身嗰個駕駛員嘅少少資料啦，咁啊冇嗰個專用駕駛員就俾咗呢個咧標輝塔，亦都喺個劇中，即係喺標輝塔嗰啲裏面咧，就作為佢嘅細個砌嘅模型咁樣登場嘅呢個 EXS 啦。咁阿真央咧，亦都係用呢個原因咁擺咗落嚟，取代咗個有版權問題嘅人物啦。咁咧。佢咧嗱，咁我哋都有講啦，契合度嗰度，即係佢嗰啲 tag 咧，就唔知佢會點落啦。最初，咁佢而家就揾咗個方法，就係唔需要話咩地球聯邦軍啦，咁佢淨係 Alice 啦。因為嗱，呢個都晏晝有講啦，呢個真央咧係細個版嚟嘅，咁佢當時嘅外機就係S 啊、EXS 啊呢啲咁嘅機啦，咁啊都會有 Alice 呢個 tag 嘅，所以咧。俾佢細個版有依一個 tag 嚟去做契合度咧，其實亦都合理嘅。咁然後高達模型就同靈師一樣啦。咁啊，靈師嗰邊淨係得高達模型啦，依度就多咗個 Alice。咁就好簡單地增傷減傷嘅啫，即係佢都係打火力嘅。咁但係有一個意外驚喜就係佢坐翻 EXS，即係今次部 UR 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喺即係打爆人嘅時候咧，可以另外有額外一次嘅行動，咁就叫做同咧之前我哋呢個嘅阿斯塔錄啊咁嗰啲咧，亦都有係即係算係有相同嘅能力，好耐冇出過噶啦，其實咁然後佢就係有呢個咧被動嘅 MP 提升7啦，一出場有7啦，咁然後咧佢亦都話定俾你知會有攻擊爆裂啦，所以其實咧嗱，今次呢個阿貓嘅 setting 咧算係唔錯嘅，係啦，即係叫做乜都正正路路。咁只不過依家咧，除咗 S 高達咁，你冇 Alice 啦，咁啊全部都係 S 高達系列啦。咁然後咧，高達模型而家本身都唔算多，咁啊期望佢快啲，第時開個活動，即係活動事件又好，咩形式都好啦。咁如果佢今次仲有變數嘅，今次我哋仲有啲正常都會新增一啲 SSR 機體啦，可能多與少都好啦。咁佢今次唔係大系列咧。
可能最多都係多一步半步嘅。我唔覺得佢會擺好多 SSR 落嚟㗎啦，今次。咁但係可能有一步半步關標輝塔士都唔定啦嚇。依家咁樣睇，咁好啦，另外啦。鐵騎咧，咁就一開頭大家即係有啲跌眼鏡啦，竟然係鐵騎啦。咁然後佢嘅 debuff 咧，今次就EX 技先啦嚇，直接講 EX 技先啦。咁佢就1至5射程，就係射程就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同風靈咧嗰個嘅 EX 技咧就可以話係即係叫做相約噶啦。咁但係就風靈嗰個繁用性高啲，因為佢係直接減防。咁呢度咧就係減呢個雷射武裝。咁你可以同風靈搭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就兩邊各自落到一個唔同嘅大 debuff 啦。因為 EX 技呢邊係35%嘅 debuff 啦，咁可以兩邊都落晒。咁另外佢就同風靈比較咧，佢依邊就特別在佢有個 map 炮啦。咁佢係我估計啦嚇，都係3/6嗰種粗碌嚟㗎啦。咁就然後依邊就俾防禦力減少，咁就升進之後25% 嘅 debuff 啦。咁算係咁啦。咁最特別嘅就係最底呢度咧，佢超一擊咧，佢係會俾到移動力加1嘅。咁配合翻個人啦，如果遇到佢個人係同 SR 嗰度一樣啦，會有個被動嘅加 MP 啦。咁陣間睇翻個人咧，主動都會有得加 MP 嘅。咁然後咧就會可以令到佢咧有5射程之外，仲會有6嘅移動力啦。咁我哋睇埋隻人啦。咁佢嗱就依家只係佢唔係佢喎，佢呢度唔係角色技能喎。嗱，佢呢度就只係講個被動咧有 MP 上升啫，咁啊增加6。咁另外咧，佢支援類型係攻擊力提升啦。咁但係最特別就係佢 EX 嗰個角色能力啦，5號佢同真飛鳥嗰個嘅即係坐翻專用機個技能係一樣嘅。你只要低過50% 血咧，佢就回翻50% 血噶啦，用一次咁就冇晒嗰啲什麼契合度噶啦，冇晒嗰啲增傷減傷嗰啲咁嘅嘢噶啦。咁但係就以非限定嚟講，咁上下係咁啦，即係冇乜特別啦。咁然後咧，最後就係大家都基本上都遇到晒噶啦，就係不屈不撓藍啦。咁直正0號啦。咁佢就補 EN 嘅，咁亦都唔係限定，所以咧大家如果叫做之前已經使晒啲石啦，咁今次就可以慳一慳啦，咁唔使話追藍啦，至少係啦。咁你機要嘅話，咁你都係追到200就得啦，就唔使追300啦。咁就係啦，嗱，主要就係咁啦。咁聽日抽嘅時候先再同大家 update 啦。咁今日嚟到呢度，咁記得都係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、撳 long 同埋 follow IG，咁就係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